喺生日前嘅3日，我決定買多間屋俾我老婆。我每段旅程也不喜歡攝影，怕影張相還留低開心過憑證。佢將會唔同在啦。右邊嗰部分嘅草地長期都乾旱嘅，所以我決定喺嗰度做啲嘢，就係起一間後花園小屋。由於我哋嘅後花園有少少傾斜，所以 foundation 嘅 leveling 係好緊要嘅。起呢啲屋仔，建議大家距離鄰居之間嘅圍欄最少有1尺，咁就方便好多啦。至少可以行入去整理下雜草同埋牆身。呢一間公司嘅 shed 你係可以自己設計噶，例如 shed 嘅風格、顏色、size、門窗嘅大小同埋位置，你都可以自己決定。成個興建過程只需要6-7個鐘。好啦，大米驗貨啦。一個披頭散髮嘅女人從樓梯落嚟。呢間屋仔可以收納晒大米耕種嘅用具同埋材料，等佢耕種嘅時候得心應手一啲。去嘅。你鎖咗門好似係。唔好。哦，了解嘅。佢唔會整埋 drywall 落去嘅。你就想啊？哦，你就想我啊？以為佢會整埋。我哋可以自己整嘅。呢度有個氣口喎，係啊。幾好喎。係啊，我其初實呢個係一個溫室嚟。係啊。Love it。Love it。起一間呢啲屋仔價錢係幾多呢？大家記住睇落去啦。過唔到啊梗係過到啦。 ？OK，急，好得人驚啊！啲靈異片就係咁樣啦。喺我哋嘅後院出現咗一個奇怪嘅現象。點解個形體會燒到咁呢？留言話我知。幾好嘅，呢個係咩玩法，老婆2026最新。睇下。嚇？靈感嚟自G Dragon。你嗰兩隻耳仔係咩玩法？真係睇。嚇？唔係，我係有啲頭痛㗎嘛。要紮住個頭所以。係啊，要遮先個頭入風啊！跟住我哋急不及待搬啲耕種用具啊材料入去啦。最初仲擔心呢個6尺乘12尺嘅 shed 唔係好夠大，但係其實已經非常之實用。呢啲用具之前係喺車房㗎，所以耕種起上嚟非常之唔方便。會唔會啫嘛？去 gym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擺好佢，開心。只孤樓大山人傾瀉。而起呢間屋，另外一個目的就係為咗佢哋啦，等佢哋隨時都可以走出草地度玩。差唔多4年啦，到而家我都冇抌到嗰啲飛機籠同埋飛機籠上邊嘅 tag，因為好有紀念價值。到今日仲好記得2022年8月帶佢哋一齊嚟加拿大嘅情景。執完嘢好夜啦，我老婆肚餓啦，你睇下佢食得幾開心。生日前嘅一日，我老婆帶我嚟呢度食嘢，究竟好唔好食呢？婉華姐之前嚟 Calgary 嘅時候，同佢嘅朋友嚟過呢間餐廳，讚不絕口。大咪好努力咁樣睇緊呢個 menu， 太好啦！我老婆請我食飯啊，正。先嚟個前菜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點啫？好唔好食啫？淡淡到適中。認真嘅，我覺得我老婆有啲似佢，大家點睇呢？到底係我煮得好食，邊定你煮得好食？呢句說話講得出口嗰下堅抽啊嘛！睇下佢嗰種專注。
我覺得我整得好食啲喎。呢一場戲點都要演落去噶啦，加油啊 Patrick！係啦，我覺得好似好多，因為我覺得好似好多，我覺得我覺得好多，係，真係好似好多。俾大家睇下大咪最肥嘅地方係手指嘅，一拖就拖咗13年啦。大咪最中意食嘅帶子啊！你是先版王獎？有條線，有少少辣辣地味。好食，好食，呢間幾好幾好。又真係幾有層次，唔錯唔錯。而我就叫咗牛扒食，好香，黑唔會喎。係咩？係咕咕啊，黑糖。Today was warmer than usual, right? Warmer than usual. 哇！有驚喜喎，佢落咗少少，啦，係啊，令到嗰個牛肉味同嗰個菇嘅汁嘅味咧更加特別，有層次，有驚喜。而我就覺得牛扒佢有輕微烤燶嘅部分，呢啲部分會產生苦味，而其中一樣配菜係芥蘭，芥蘭本身都有啲苦味。變咗苦上加苦，所以我嗰個好食啲啊！紅蝦又好唔好食呢？大咪食嘢好奇怪，一定要將所有嘢擺埋一齊先擺落口。佢話咁先可以食到食物味道嘅配搭同埋廚師嘅心思。呢個初戀嘅表情係咩意思啊？佢嘅汁咧，綠色嗰部分係牛油果，好 mix 個嚇，加埋嗰個墨西哥辣汁啊，辣豆汁嘅，佢唔係太黑人憎喎，佢係好 mix 嘅喎，加翻即係當你食到咁上下咧，就食到個粟米嘅甜味啊！好食。好食，而家食到咁。其實食西餐有時都真係幾多驚喜嘅。簡單啲嚟講咧，我哋今日係叫咗4個 main course。一般人咧係一個人食一個 main course，而我哋今日食咗4個人嘅份量，都好合理嘅。價錢呢就151.2，大家覺得點呢？好不好吃？我覺得佢整體嚟講都算唔錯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嘅味道可以仲有進步嘅空間嘅，但係就真係唔係話差咯，唔係話差咯，真係。彈嘅地方就係我覺得第一個環境我唔係好中意太嘈啦，自己不嬲，呢個係好個人嘅。咁我就覺得太嘈啦，實在。第二好難傾到偈啊。第二就係嗰個份量嚟講，真係有啲唏噓，有少少唏噓，少得滯咯。前就所以就變相就貴咗少少。係，我覺得。冇錯，幾多分？經過商議之後，我哋俾7分啊！哎呀，只有青春嘅人先至可以食甜品，我去回春啊！呢一間可能係 Calgary 最好食嘅華人甜品店，佢哋除咗有新派甜品之外，仲有傳統嘅甜品㗎。大大話話我哋已經幫襯咗5-6次，而今次大咪先發現有呢一樣嘢，就係鮮奶茶。佢哋有4種茶葉俾你選擇，非常之嘅講究。其實店主呢就唔係好主張客人加珍珠落呢一杯鮮奶茶度㗎，怕影響呢一杯鮮奶茶嘅味道。
而我就最中意佢哋嘅楊枝甘撈，一路剪片一路睇住佢，都好想食。點解我變咗大咪嘅？唯一嘅解釋係餵食係會傳染嘅。佢食嘢個樣真係好似小朋友嘅。係咪？呢個係最好食嘅。茶韻悠長，哇 so romantic！我特登揀咗一個比較淡茶味嘅茶，因為我本身中意奶味濃。係啦，呢一個係茉莉茶。最後佢都係加咗珍珠嘅，因為佢係珍珠奶茶怪魔。同埋我加好少甜。但係加好多珍珠。其實佢會傾甜，好清香嗰個茉莉花香彈。冇咗 Don't Yell at Me 之後，我哋揾到第二最愛啦。兩位喺鋪頭入邊嘅姐姐都非常之友善。冇錯，喺呢度的而且確係揾到青春嘅感覺㗎，所以我哋俾9.5分。除咗甜品之外，佢哋仲有台灣小食同埋台灣牛肉麵㗎，下次試下先。你滿唔滿足啊？有你 ，OK， 呢個就係 Chinatown，Calgary 嘅 Chinatown，但係而家已經講緊嘅係10點啦，所以咧係靜英英嘅，靜英英嘅呢一度係。冇錯。好啦，講翻個 check 啦，價錢係5278蚊，大家覺得點呢？我缺乏愛情，長夜特別要命。我一關燈，還重溫分手檔。